係，你哋好嘛？好似好耐冇見啦。咁啊，場內都要講笑嘅，歡迎大家嚟到好唱雲 Follow Me 巡迴音樂會最終站嘅廣東，東莞站。好開心啦，見到大家啦。咁啊，適逢情人節啦，先講情人節快樂啦。咁今晚就無以為報㗎啦，咁就係啦，直接唱歌就得㗎啦。嗱，呢首歌我飲多兩啖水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我發覺到咧，我哋彩排嘅時候咧，原來呢一首歌係最難唱嘅一首歌，而咁啱呢一首歌咧係屬於我嘅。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咧大家都知我籌備緊新歌啦。咁我都見到大家有喺我啲 social media 都問我會唔會今晚唱新歌嘅。咁即係咁好嘅機會啦。呢一首歌咧係好貼近我哋而家返緊工啦，或者喺線上拼搏緊嘅即係我係男士啦，咁所以就男士為主先啦。咁我對音樂就冇分話男定係女嘅。咁如果有女士係都一樣係拼搏緊你哋嘅事業嘅話咧，而啲歌詞你哋覺得係啱聽嘅話咧，都係大家係可以聽嘅，係啦。咁啊呢一首歌嘅點咧？我記得有一次咧，我同一位我嘅朋友啦，好位兄弟啦，嗰個叫鐘楚琳，今晚嚟啦。咁啊，鐘楚琳啦，咁啊金英啦，連埋阿 Peggy 啦，即係聚下舊啦。咁就阿鐘楚琳啦，我記得佢短短講咧就係：喂，你哋中年好聲音，不如唱啲好似左右為難嗰啲咁嘅 feel 嘅歌啊，講下啲成熟男士返工嗰啲。即係嗰啲辛酸史又好，要呻下，即係大家都知有時即係人少少啦，大家知道有時返工都要受下氣㗎嘛。我話你哋返份工咁好咩？唔使受氣。OK 嘅，咁啊又或者咧就係譬如話屋企同自己嘅丈夫又好啦，自己嘅太太都好啦，又或者嘅小朋友咧，即係咁樣嗌叫啊、唔聽話啊咁啊，你呢啲情況你好正常係。想揾個人傾訴嘅，咁啊我咧就通常咧都係約班啲有啲 friend 啊，即係有幾個座上客啦。咁啊通常我哋係點咧？通常咧都係食飯啦，當然我哋好健康嘅，係啦食飯。咁啊當然食飯嘅時間係會有一啲令人好興奮嘅飲料嘅。咁啊，通常啦，其他嘅打工仔啊，都係咁樣啦。譬如去一個酒吧 happy hour，咁就可能休息下又好，或者唞下嗰個又好。咁啊有陣時咧，通常咧話就話一兩杯嘅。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，我係試過講好多次話飲兩杯，點知就係真係飲一兩杯嘅，係啦，係。咁所以呢一首歌就產生咗嘅，就係去講翻一啲係一啲大家陪翻工啊，開心去約下啲兄弟啊、姊妹啊做下嘢，跟住有陣時即係去到咁上下年紀，你唔係下下話俾人聽你老公點樣好啊，或者老婆點啊啲咁樣嘅，咁所以就希望大家都呢個係一個新嘅 idea 啦，都希望大家會中意啦。咁啊喺呢一度正式同大家介紹呢一首歌啦，呢首歌係叫做On the Rocks。